賽啦，今年咧就係第4屆進行啦。翻查翻大會嘅記錄咧，即係呢度嗰個記錄咧，就係第1屆嘅美麗狂奔高跟鞋競跑大賽大使咧，就係高海寧小姐啦。我想問下啦，今年嚟到第4屆再次做我哋嘅高跟鞋競跑大賽嘅大使，你覺得個感受係點樣啦？首先好開心荷里活廣場成日都請我嚟做嘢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高踭鞋大賽其實係一個都幾適合男女一齊玩嘅，因為好多時其實好多男性咧好中意女仔着高踭鞋嘅，佢哋覺得哇令我覺得啊咁樣好靚咁樣啦。咁其實情侶大賽咧就可以係男女一齊着高踭鞋跑噶嘛，係咩？可以俾男士都感受下女仔着高踭鞋嗰陣時嗰個感受啦。咁等佢哋都可以即係可能多啲錫女朋友或者錫老婆咯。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。好啦，細粒今年第1年做我哋呢一個高跟鞋競跑大賽大使，你有咩感受咧？好多謝荷里活廣場揾我做呢個 show 嘅，咁呢個係源於